我爸，我煮咗你飯啊，食唔食啊？唔使啦，我嗌咗外賣啊，我下次嗌埋你嗰份啦。咁我幫你攞啊。哦，喂，做咩啊你？放心啦，會有人聽到噶。喂，信我。喂，唔好咁啦。先生，邊位啊？我哋係同學。哦，咁入嚟坐下。唔使啦，不如你走先啦。世風日下，隻哥咧唔係話干涉你，不過男仔連基本禮貌都冇乜，都唔放開人哋喺邊啦。哦。send 緊 message 俾我啊，我未收到喎。嘈啦。Something so true, you're a dream come true. Something like you. When I got